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木姐嘅視頻啦。咁啊，之前拍咗一啲手串嘅視頻咧，咁啊多得啲老朋友嘅支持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就再次多謝佢哋，係啊，真係支持咗好耐咁啊，好多謝佢哋。咁就今日咧為大家介紹一嚿緬甸翡翠嘅原石雕刻出嚟嘅一個作品啦。咁係一個山水牌嚟嘅，咁就梗係唔係我雕刻啦。咁因為呢嚿原石咧本身嗰陣色咧就都多嘅，但係就圍繞住個斜面嗰度側面咁落去啦。咁就你見到個色其實咁樣生出嚟嘅。另外呢度白色嘅位置係冇乜色嘅，見唔見到？咁所以咧個設計師就做咗一個立體啲嘅雕刻，就係呢度做咗個石頭啦。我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做咗石頭啦，上高做咗呢一棵金錢樹，兩棵金錢樹疊住喺度嘅，係啊。咁就金錢樹。咁呢度做咗個塔啦，即係傳統嘅。咁呢度做咗小橋流水之餘，上高有兩個人啦，同有個塔喺度傾偈咁樣，效果都幾寫意嘅。咁啊，下低呢度做咗兩個磨坊之餘咧，呢度做咗個艇嘅，係啦，做咗船仔，但係呢個船仔係平面咁樣嘅，見唔見得？係啊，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做咗個平面嘅喺度咁樣，但係呢個係艇嚟嘅，呢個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佢整體咧利用嗰個色嗰陣色咧就做咗個斜落，咁咧就再加上咧，你見到有少少咧雕刻完之後咧有少少景深嘅效果，即係好似影相嗰啲景深嘅效果，因為佢嚿石有高低位嘅，係啊。咁之前咧都諗過會唔會做薄身少少呢啲咧？咁其實薄身少少就變咗呢度就變咗斜落咗一嚿細嚿嘅出嚟，咁啊嗰個作用又變咗少咗啦，係啊。咁啊翡翠盡量都可以保持佢比較大啊，完整性高會比較好啲，係啊。咁同埋今時今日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佢會同其他嘅山水牌唔同，因為出邊而家大部分都做啲比較3mm、4mm 比較薄身少少嘅。第一就係可以透水嘅效果會好啲啦，水頭會望落去好啲。第二就係可以做多幾片啊，係啊。咁就今時今日可以做到咁厚咧，相對係比較少嘅，係真嘅，係啊。好啦，咁我放翻細先。咁就顏色嚟講咧，佢係一個果綠色，就唔係咩辣綠啊、洋綠嗰啲嘅，唔係。但係今時今日有綠都唔平噶啦。咁就佢正式嚟講咧就冇裂紋嘅，係啊，有少少小石紋係真嘅。普通今時今日啲翡翠有小石紋都差唔多叫做國際慣例嘅。咁同大家講聲先。嗱，咁呢度有少少個鼻紋嘅，咁背面都有少少個鼻紋嘅，做咗啲山水紋喺度，係啦。咁呢邊係冇色嘅，但係個背脊呢一橛大部分都有果綠色，係呢橛冇乜色啦，見到啦。咁我就再做個打燈效果俾大家聽咯。嗱，因為咧佢呢個位置比較厚裝啊，咁其實咧打燈係透唔透咧係透嘅，整個嚟講咧可以好透，透到幾多咧？去透水個透水度咧啱啱好透到呢一度。咁所以我喺呢一度打燈咧，佢呢度未必會光㗎，但係你會睇到嘅，係啊，我可以打俾大家睇。再加上啲電筒冇乜電。嗱，見到咧係冇咩佢冇明顯嘅紋嘅，石紋都冇啊，好少啊，背脊可能有啲啲。係啊，但係裂就直情講都唔使講嘅冇啊，見到啦。大家見啊，整個嚟講咧，嗰個透水度都好高啊，係咪？但係呢橛而家透到呢橛，點解會透唔到咧？你可以睇到，其實唔係唔透嘅佢，大家明白嗰個翡翠嘅道理就知㗎啦。嗱，你話佢透唔透咧？個透水度都去到呢度嘅，就啱啱前面呢度多出嚟嗰啲就透唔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明顯啊，個光就去到呢一度嘅啫。多出嚟少少就透唔到嘅，咁所以嗱一路睇，點解透到呢度唔光咧？佢唔係唔透啊，佢係啱啱好嗰陣光就去到呢一度啦，係啊。我唔記得帶卡尺，哎呀唔記得呢個卡尺先。我呢個等等啊，度個尺寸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嗰個卡尺咧，其實因為我呢個卡尺都已經係壞地，係啊，咁我都係睇側邊呢個尺寸會比較好啲嘅。嗱，呢度顯示31，其實係34嘅啦，個闊度係啊，個高度就係呢個嘅49，見唔見啊？49。咁個厚度咧，最後嘅位置咧係16嘅，最後嘅位置係16嘅。咁最薄嘅位置係呢一度，最薄嘅位置係7嘅，見唔見啊？最薄嘅位置呢度，最薄嘅呢個位置係7嘅，係啊。我揀去最薄呢個位置啊，最後係10幾、16嘅。
係啊，咁整體嚟講上手效果咧係相當之靚嘅。係咁，我唔好話黑色布嘅底下嘅顏色啊。實物嘅顏色咧，同我視頻咧就應該都好接近，可能實物會靚啲啲添嘅，係啊，實物會靚少少嘅。但係佢唔係咩辣綠啊、洋綠啊嗰啲，佢係一個整體嘅果綠色，係啦，就係一個果綠色，效果都相當之靚嘅呢個。咁就個窿就喺上高啦，呢度見唔見到？呢度。咁我嚟緊就配一條靚啲嘅繩上去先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分享嘅視頻啦。咁呢個咧都會用個優惠價錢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